大家好，又係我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介紹鬼口水2啦，係啦，咁就有隻昌鼠仔喺度啦，做嘉賓啦。好，坐喺度。跟住呢個拉麵膠嚟嘅，咁佢係超四啦。咁就呢度，咁就呢一度啦 ，focus。咁 OK 好篤㗎啫，就唔係話 OK 水啦，唔好啦，唔係唔好啦，冇流質量啦。啊，好好拉啦，有 cream 紋嘅，咁可以拉布嘅，咁就有咁放屁個聲類似，就可以拉布嘅。咁係咧，咁我就較高咗個角度啊，可以拉布。好啦。嗰啲 cream 紋都好靚啦，啲 cream 紋好靚嘅，係咁都幾好玩嘅，咁可以拉布拉。哎呀！咁係啦，咁今次就介紹咁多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